見睇下幾開心佢，係打下招呼啦。咩啊？好啊！第一餐靚牛啊，係嘛？哇！呢度嗱日式嘅，唔係應該韓式嘅食店，食正式嘅韓牛。嗱，成塊上窿咁樣啊，好味嘅。嚟到韓國一定要食呢啲。點解呢隻辣椒好好食㗎？嚟，喂，等陣，飲杯。好，開動啦！你睇下，食飽啦，坐到屈住，話好辛苦係咪？係咪屈住個肚腩啊？食到叫咗3碟啊，最後叫咗，仲叫咗碟叉得黑色啊，係嘛？食清晒㗎，嗱，好環保㗎，配菜都吃埋㗎。食多幾隻。嗰幾隻蛋我拎走。啱先打你拎㗎？係，梗係宵夜嚟㗎。係啊，你點拎走啊？嚇？你點拎走啊？包個袋度啊？點揾個紙巾包住咪得咯？嚇？